咁我翻嚟今日教你哋整紙飛機，係會好平嘅。你只要飛一下咧，你就會覺得點解呢隻飛機咁細咧啦。好，首先接個長方形出嚟先啦。接完個長方形之後咧，就係呢一個位接一個三角形出嚟啦。反轉後面再接多個三角形出嚟啊！好，接完之後就攤翻開出嚟，就咁嘅，即係有條彈翻開，應該係呢一度咧，你見到你自己，即係嗰隻飛機個位，然後再向下低對接，然後之後就一個呢個嘅留翻少少位置，唔好即係留翻少少位置喺度。然後之後接翻上嚟嗰個少少位置接，然後之後咧就接翻咁樣咧，然後再好似接埋呢個嘅位置啦。然後之後咧就再接啦喺對面，然後之後咧就可以攤翻開，咁就得㗎啦。咁咧最尾咧要做個一下嘅擋風個尾收下先啦，就咁樣嘅喺呢度，即係咁樣噶嘛，你咁樣噶嘛，咁咧你就喺呢度咧就對接呢度啦，就做個擋風啦，兩邊都要咁嘅，如果唔係咧就個飛機個平衡力就會差咗，就會可能飛唔到啊。好啦，而家咁樣咧就接完啦，即係好似個盾咁咧。咁就接完㗎啦，好啦，就下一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